INFP 呢個人格嘅人類，我覺得你哋唔係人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游明啊。我本身咧其實唔係好相信我哋有能力去改變其他人，但係咧近排咧就發生咗一件好小嘅事啦，就令到我對呢樣嘢有少少改觀嘅。咁呢件事咧發生喺我翻工嘅時候，咁我哋公司咧就有時會搞啲活動啦，街站。咁個街站咧就請咗年輕人幫手，年紀差唔多係16至20左右呢個區間。咁嗰日落到去咧，我主要工作都係協調下啲人手啊。嗰陣時就同一個年輕嘅妹妹咧，就企喺條街度咧喺度等緊新嘅補給。咁嗰陣時咧呢一個攤位咧，其實係好近馬路嘅，喺馬路邊。咁呢條馬路咧係可以停車嘅。咁嗰陣時就有架的士停咗喺路邊，就非常之近嘅啫，喺我面前停低。就有人準備落車啦。咁個車門咧未開晒，開咗少少，得條門罅嘅時候咧，入邊咧就伸咗支拐杖出嚟，咁就喺條街度咁樣篤咗好多下。咁之後我就見到咧架車入面行動不便嘅人要落車啦，咁我就順手行過去幫佢開個車。咁呢個舉動咧，其實係一個非常細嘅舉動，即係對我嚟講就係一個自然反應。但係當我咧翻返去個攤位見到個妹妹嘅時候咧，佢竟然咧同我講咗一句說話，佢話人間有愛。佢講呢句說話嘅時候咧，佢對眼咧係發光啊！即係冇諗過一個微小嘅善舉，我嘅呢個舉動係震撼咗佢嘅。但係與此同時，其實佢嘅反應咧，都係震撼咗我。我當刻咧，我係俾唔到任何反應。我係直至結束我全日嘅工作之後咧，我諗翻起呢件事，我個心入面就開始萌生一種幸福嘅感覺。我都感覺到佢講呢一句說話出嚟嘅時候，佢唔係輕描淡寫，佢有一種深刻嘅感受喺裏邊。我諗我哋作為成年人咧，好多時候都會忘記呢種感覺。其實佢咁樣嘅反應都係喚醒咗某部分好純真嘅我。扯遠少少講，同埋我發現咧 INFP 呢個人格嘅人類，唔知點解咧成日都會做到呢啲嘢，好容易咁樣去感動到一啲小朋友啊，帶到好多正面嘅影響俾佢，即係會 inspire 到佢哋啊，即係包括我身邊一啲屋企人朋友，即係都同我分享一啲咁嘅經歷。我覺得好癲咯，我覺得你哋唔係人嚟嘅，你哋天使1 2 3 4 5 6 7。咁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分享嘅話咧，可以留言講嘅。咁中意呢條片嘅話就 like 啦。咁就係咁先啦。